因為咧跟住我哋慢慢咧年紀大咧，就我見到我身邊都有好多嘅老人家咧，都會個聽覺咧係受到影響，同埋咧嗰種感覺係越嚟越慢慢失去咁樣樣嘅噃。其實當然咧就唔係好開心，但係又好似好自然就習慣咗咁嘅喎。咁究竟咧喺咩嘅情形底下，又有啲又冇事嘅喎，有啲好叻嘅喎。咁我哋就有陣時見到啲老人家講嘢越嚟越大聲，開始就擔心佢哋其實聽嘢有聽覺問題啊。係啊，因為聽覺有問題就驚你聽唔到佢講嘢大聲咗，同我呢啲中氣好嘅又唔同嘅。我見到阿以玲喺度望緊我㗎啦，已經。咁我好想即係博士同我哋解釋一下，其實咧老人家退化聽覺係咩一回事啦，同埋點樣嘅情況會啦，係咪個個人都會啦？又或者我哋要點樣關注咯？係啊，我哋通常都話咧年紀大咗少少咧就。其實身體好多感覺上咧都會開始差咗㗎，包括眼啦，包括手手腳腳啦，亦都包括耳仔嘅。咁所以咧都會漸漸開始聽嘢差咗。通常初初開始聽嘢差咗咧，好得意嘅喎，自己唔知㗎。所以咧通常會係由屋企人啊、親戚朋友發現，通常都會係話佢哋：咦，我最近嗌你，好似嗌你嗌唔聽喎，或者我同你講嘢，好似你聽唔明我講嘢。更加常見嘅咧，可能就係睇電視開收音機越開越大聲，咁跟住屋企人咧就會多咗呢個感覺就係你係咪最近聽嘢聽得差咗啊咁樣？咁但係往往咧聽嘢聽得差咗嗰位，即係如果係長輩咧，好多時都話冇啊，我唔覺啊咁樣。好多時第一個發現嘅都唔係自己嘅。同埋咧，即係好似 Harry 哥哥頭先所講咧，有時咧真係個聽力有問題嘅時候咧，可能講嘢真係會大聲咗，因為佢嗰個音量係覺得我自己啱啱好，但可能係同其他人溝通嘅時候，啲人就會覺得哇，你講嘢咁大聲嘅咁樣啦。係啊。咁所以如果大家咧都有頭先伍博士所講嘅情況嘅話咧，就要留意啦。咁除咗呢啲嘅情況之外咧，會唔會仲有其他嘅情況都會係引證到或者顯示得到啦？其實呢個哥哥姐姐可能個聽力上面係有一啲嘅問題喺度咧。或者有陣時就會成日聽錯嘢啦，或者聽漏嘢啦。譬如就係你嗌佢搭幾多號巴士喺邊個站落啦，咁嗰啲數字啊咁樣咧，佢可能就會撈亂咯。咁或者約幾點鐘等啊，星期幾去飲茶啊，呢啲都有可能係會聽錯撈亂。咁當然啦，佢自己本身就會唔開心啦，因為可能約人約唔到，或者好似搞亂晒啲嘢。咁但係另一方面就係對方即係約佢嗰位都會覺得我明明同你講清楚咗㗎，原來你聽唔到啊咁樣。但係咧，因為咧一講聽嘢咧，有時咧就會啲長輩都會咁樣講嘅。你聽嘢成日側埋一邊啊，側埋一邊你係咪聽唔到我講嘢啊？側埋一邊係啦，咁側埋一邊係咪都係其中一個會常見哥哥姐姐如果真係咁樣側埋一邊咁樣聽你講嘢，佢嘅聽力可能有一啲嘅問題喺度。或者係其中一邊冇咁好啊？係咯。所以佢咪要用另外好啲嗰邊咧？係咪咁咧？係啊，如果側埋一邊咧，其實就有可能係其中一邊好啲，其中一邊差啲，咁就會比較慣咧用好啲嗰邊隻耳仔嚟聽嘅。不過我哋都話唔係個個姐姐都知自己邊隻耳仔好啲差啲嘅。有時我哋會問你習慣用邊隻耳仔嚟聽電話？你係咪兩隻耳仔都試過攞嚟聽電話？你有冇發覺邊隻係大聲啲啊？咁樣咯。好啦，咁見到好多老人家咧就戴呢個助聽器啦。咁其實喺咩情況底下先至要戴助聽器？係咪一開始就戴啊？還是要去到點樣先戴啊？又戴助聽器之前係咪未戴之前有啲嘢可以補救咧？其實我哋話咧助聽器咧係幫大家溝通嘅，所以咧一開始出現溝通障礙，即係好似頭先咁樣出現，開始同屋企人有拗撬、有誤會啊，覺得大家傾偈有困難，影響咗自己心情，影響咗自己生活質素，其實就好應該去尋求專業嘅協助去配助聽器啦。係。咁助聽器其實無論係輕度、中度定係話好差、嚴重嗰啲，其實助聽器都係幫到嘅。不過我哋會話咧，其實助聽器要能夠成功咁幫到嘅話咧，個助聽器通常都要係經過驗配嘅，即係話要喺一啲診所或者聽力中心嗰度檢查，或者醫院啦嚇，係驗過耳仔，然之後有專門好似配眼鏡都有度數分啦，咁個耳機都有度數分，然之後先戴上隻耳仔咧，先至可以有效咁幫到咯。冇錯，原來就係好似眼鏡咁樣樣都要配度數。係啊，因為可能好多哥哥姐姐就話，助聽器應該同啲老花眼鏡一樣嘅啫。嗱，老花眼鏡可以喺街邊買，助聽器都應該可以求其買一個嘅。咁但係頭先伍博士就話唔係嘅，其實老花眼鏡都唔鼓勵大家求其買嘅，係應該咧真係要去翻一啲嘅專業人士嗰度咧，真係驗清楚咧，咁樣先至係最幫到
大家手嘅。咁而電話旁邊咧，亦都有最後一位嘅聽眾準備回答我哋嘅問題啦，就係梁女士啊，梁女士你好。你好啊，早晨，早晨，你嘅問題係咁嘅，梁女士，以下邊一項係聽力障礙嘅警示咧？係 A 混淆相似聲音嘅詞語，還是係 B 聆聽嘅時候咧，經常將頭咧側埋去一邊啦，還是係 C 以上皆是咧？邊一個係警示啊？一有呢啲情形出現咧，就懷疑佢，咦，你隻耳仔係咪有問題咧？個警鐘響咗啦，警鐘響了啦，係邊個咧？使唔使重複一次嘅問題，梁女士？好啊，好啊。係嗱，個問題係咁嘅，以下邊一項係聽力障礙嘅警示咧 ？A 就係混淆相似聲音嘅詞語 ，B 就係聆聽嘅時候咧，經常將個頭仔側埋一邊 ，C 咧就係以上皆是。B 啊，係嘛 ？B 聆聽嘅時候，經常將隻耳仔側埋一邊，係你最後嘅答案係咪，梁女士？以上皆是啦。以上皆是係咪？好，咁就問下伍博士啦。係以上皆是嘅，以上皆是嘅，咁就恭喜晒梁女士你。咁我哋嘅同事咧就會盡快聯絡翻你噶啦。咁因為喺呢個時候咧，我都見到咧有一啲嘅聽眾啦，就有一個代問就係黃女士，佢就話咧年紀增長會唔會增加耳鳴嘅機會嘅咧？其實我哋話年紀增長就唔係直接增加耳鳴嘅機會，但係年紀增長聽覺退化。咁我哋耳鳴其實有唔同嘅成因啦，不過其中一個可能嘅成因咧，就係當佢個聽覺退化，即係我頭先話聽覺裏面嗰啲感覺細胞咧開始唔叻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己製造一啲聲音嚟俾自己聽，嗰啲就變成咗耳鳴啦。耳鳴就係咁樣樣。佢聽唔到出邊啲聲，所以佢就自己整啲聲俾自己聽，咁所以就變成咗耳鳴啦。但係呢啲嘅耳鳴係會單邊定係兩邊都會出現，定係真係即係靠你隻耳仔係邊邊係聽得冇咁好，就會自己製造一啲聲音出嚟？其實我哋見嘅情況就各樣都有嘅，兩邊都有嘅又有啲其中一邊比較多嘅又有。耳鳴都係一啲好痛苦嘅經歷嚟嘅噃。我識得有啲咧玩音樂嘅朋友啦，仲要玩敲擊樂啦，年紀大咗，可能係休息又唔夠咧，就有耳鳴嘅情形出現啦。佢哋淨喊晒，好似冇辦法。咁而我哋熟悉咧有一位我哋大家都知道嘅一位好熟悉嘅一位明星啦，姐姐啦，芳芳姐，蕭芳芳姐。其實佢就好唔介意俾人知道呢樣嘢，而且仲係一路話俾大家聽，其實係辛苦㗎，一路克服緊。咁其實耳鳴其實呢一個問題同聽唔到嘢，其實係唔同啊，定係有啲咩嘅情況？即係會唔會係一啲先兆話俾你聽？同埋點樣去有啲問題？點樣會令到佢舒服啲咧？又我哋其實話兩樣嘢係相關，但係又唔係等於嘅，即係話聽覺差咗同埋耳鳴咧都好有相關性，所以其中一個我哋可以幫到嘅方法咧，就係話用翻一啲助聽嘅儀器，譬如助聽器啊、助聽機咁樣嗰啲咧，就係讓佢聽翻多啲外界嘅聲音，就會令到自己隻耳仔咧唔好自己製造一啲聲音出嚟。咁但係另一方面咧，其實頭先你講話耳鳴好痛苦，其實都唔係嘅，所以我哋都會有一啲嘅放鬆嘅治療啊，咁樣咧去鼓勵佢哋翻。其實個耳鳴咧都係即係一啲聲音嚟嘅啫，即係唔會傷害你，唔使太驚嘅。係，因為佢唔停有一個聲一路喺度，有個頻率喺度，其實可以。如果你我覺得咧，其實頭先博士講得好好，有一啲嘅治療，有啲 therapy 係咪啊？即係一啲嘅唔同嘅療程啦，令到可以放鬆自己，呢個都係一個好嘅方法嚇。係啊，而電話旁邊咧，亦都有我哋嘅聽眾咧，有一啲嘅疑問咧，想問下伍博士攞個初步嘅意見嘅，就係周先生啊，周先生你好。係你好。係周先生，你有啲咩問題想問伍博士咧？係啊，我副隻耳仔咧有鼻炎㗎，有慢性鼻炎㗎。咁咧長期咧天氣唔好就打一次。咁咧長期打藥一次都有啲覺得隻耳仔咧聽唔到嘢，有耳鳴啊。咁咧跟住咧去咗法國醫院睇，配咗嗰啲耳機都係唔係咁好，唔係咁理想。係啊，咁到嚟間時都話冇戴耳機嘅。但係同佢講嘢咧，好大聲咯。咁即係阿周先生，你就去咗一啲私家醫院，就做咗一啲嘅檢查，就配咗個助聽器，但係你就覺得好似個作用唔係太大啦。咁你有啲咩問題想問伍博士咧？係啊，我想有咩儀器啊，可以幫助到佢解決呢個問題咯。
係咁，伍博士會唔會有啲意見？其實頭先提到話可能鼻炎好容易打乞嗤，打完乞嗤又會覺得個耳仔聽嘢差咗咁樣，呢幾樣嘢咧都係一啲耳鼻喉科相關嘅症狀，咁可能咧都係揾翻個耳鼻喉科醫生幫你詳細檢查一下，睇下咧會唔會真係隻耳仔時好時壞。因為咧，如果你話隻助聽器已經經過專業驗配嘅話咧，咁大概都係跟緊你本身個聽力程度嗰度嚟幫手噶啦。但係如果因為係個耳仔或者個鼻常常有啲發炎啊，或者有時會谷住啲，但係有時又好啲通啲啊咁樣，即係話個聽覺可能時好時壞嘅話咧，個助聽器有可能你就係會覺得一時好啲，一時差啲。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可能都要問一問翻幫你驗配嗰一位啦，睇下會唔會有啲譬如大細聲掣啊，或者有啲乜嘢個助聽器上高有啲咩功能，可以喺你唔同感受嘅日子咧去調教一下咯。即係所以換句話講，就係個助聽器可能配咗翻嚟。點解會有時覺得有用，有時冇用咧？可能就係關你隻耳仔，或者可能你耳鼻喉相關，會唔會有一啲嘅症狀，其實都會影響到嘅。咁所以咧，就希望周先生你咧就揾翻咧相關可能一啲耳鼻喉嘅專科嘅醫生啦，睇下可唔可以揾到問題嘅所在啦。咁除咗周先生之外咧，我哋另外一個聽眾阿容咧，都有一啲嘅問題想問下伍博士你㗎。佢就話有冇指數去顯示嗰個聽力係正常定係唔正常嘅咧？當然有啦。咁其實咧，我哋會話一般嚟講，如果你要知道自己嗰個聽力情況咧，我哋都會話係去一啲診所嗰度做一個聽覺檢查。嗰聽覺檢查我哋通常會叫做純音測聽。咁測咗出嚟之後咧，其實就會係一個數字嚟嘅。咁嗰個數字就係話，我要幾大聲嘅聲音我就聽到啦，即係有幾大聲嘅聲音我就僅僅聽到啦。咁你越細聲都聽到，就代表聽嘢越好啦。越大聲先聽到咧，就代表佢聽得越差。所以係有數字㗎。咁所以咧，驗完耳仔之後咧，幫你驗耳嗰個專業人士應該就會話到俾你聽㗎啦。聽博士所講咧，好似同驗眼有少少似喎，都係咁樣㗎嘛。先咧就係大啲嘅公仔，跟住或者係英文字母，跟住越嚟越細，越嚟越細，越嚟越細，睇下個E字向上定向下咁嗰啲咧，其實都幾似㗎。但係我好有興趣想知咧，因為耳鼻喉通常就係連埋一齊嘅，咁博士都係呢一方面嘅專科。點解咁得意嘅咧？嗱，眼就係淨係講眼啦，咁啊耳鼻喉三樣係連埋一齊嘅咧？其實咧，我就淨係做耳仔同埋做聽力嘅。係啦。咁但係醫生咧，如果耳鼻喉專科醫生咧，佢哋係會耳鼻喉嘅病症都會處理嘅，因為其實都真係會有好相關。譬如果發炎可能會一齊發炎啊咁樣。冇錯。因為佢嗰個結構嘅構造係真係有一啲嘅相連性喺度嘅，所以點解會放埋一齊咧？就係咁樣解啦。咁但係咧，我又想問下伍博士你啦，因為咧其實咧都會即係仲有少少時間啦。有時咧都會聽到有一啲嘅哥哥姐姐話咧，佢突然之間一覺醒來，什麼也聽不到。係咪會發生呢個嘅情況？定係其實佢係你拖延咗冇去處理呢個問題，所以就搞到會出現呢個嘅情況咧？嗱，一覺瞓醒來真係通常係一隻耳仔，有一隻耳仔忽然聽唔到嘢咧，呢件事係大事嚟㗎。咁咧唔係淨係喺長者身上出現㗎，就算年輕人啊、中年人啊身上都會出現。呢件事咧，我哋會話要盡快睇醫生，盡快睇醫生咧去用藥物嘅幫助，因為咧呢啲我哋會叫做突發性失聰，咁即係話通常會係其中一隻耳仔忽然間聽嘢差咗好多。咁我哋就會即係醫生會建議翻，即係驗完耳仔之後都會用翻一啲嘅藥物啦，去幫助佢回復，盡量想回復翻嗰個聽覺咁樣嘅。大件事嚟嘅。係啊，咁所以大家咧就千祈唔好掉以輕心，就係一覺醒來，什麼也聽不到，一邊嘅耳仔啊，咁就覺得可以用另外隻耳仔繼續聽住香港電台第5台，就唔鼓勵嘅。嗱，呢個時候耳鈴就唔鼓勵你聽收音機啦，麻煩你即刻去睇醫生啦，因為頭先伍博士都話咧，呢個係一個嘅大事嚟㗎，同埋咧真係會有一個嘅黃金嘅週期啦，去幫你去爭取翻你嘅聽力翻嚟，所以就唔好掉以輕心，就千祈唔好覺得擺住先啦，我聽埋香港暖流先去睇醫生。嗱，呢個時候耳鈴就唔鼓勵嘅，平時我就實叫你黐住香港暖流嘅。嗱，咁其實咧仲有大概1分鐘嘅時間咧，又想問下伍博士你啦，會唔會有啲嘅小貼士啦，俾我哋嘅聽眾啦，點樣好好保護我哋隻耳仔，等我哋可以繼續聽住香港電台第5台咧？或者食啲乜嘢隻耳仔會好啲嘅咧？食啲乜嘢咧？可能你哋就問翻中醫師會好啲。不過咧，我哋就會話咧，日常唔好俾自己聽到啲太高噪音嘅嘢。譬如咧，好多時大家好中意行街聽歌或者行街聽住收音機。嗱，行街都
仲好，但係如果你係譬如坐緊巴士啊、坐緊地鐵好嘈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話咁如果你都仲要聽到音樂咧，可能就扭得太大聲㗎啦，咁樣太大聲就有可能會影響個聽覺健康，所以我哋都會話如果搭緊車或者喺啲馬路邊好嘈嘅時候咧，可能暫時唔好聽收音機或者暫時唔好聽音樂住啦。咁所以大家咧就要留意啦。咁咧如果真係發覺咧自己嘅耳仔有任何嘅問題，可能頭先伍博士提過嘅有一啲嘅症狀，又或者有啲嘅情況，我而家好似都面對緊，咁都係嗰句啦，唔好掉以輕心，千祈唔好覺得呢一切咧都係正常嘅，盡快揾翻相關嘅專家去處理自己嘅問題，因為耳仔咧其實對你嚟講咧都非常之重要㗎，就千祈唔好覺得聽唔到嘢好小事啫，因為呢件事咧絕對唔係一件小事嚟㗎。